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瑪麗醫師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頭皮過敏嘅問題。如果你嘅頭皮成日都見到紅、痕癢，又或者有啲硬塊跌出嚟嘅話，咁佢好可能出現咗問題啦。咁中醫點睇嘅呢？好多時都係因為我哋嘅濕氣同埋熱氣非常之多。如果熱氣得犀利嘅時候，好容易會有紅疹；如果濕氣比較犀利嘅時候，就會頭皮變得油淋淋，同埋好多頭皮啦。如果想改善嘅話，其實有啲地方我哋都可以注意嘅喎。第一樣，辣嘢呢，我覺得要少啲食啦，因為佢會刺激到我哋嘅脾胃。第二樣嘢呢，我哋就唔好揾好熱嘅水嚟洗頭喎，咁樣刺激到頭皮亦都唔係咁好㗎。最尾一樣嘢就係保持心境平靜，少啲壓力，少啲情緒，頭皮都會健康啲㗎。其實頭皮過敏唔係一味淨係靠洗頭水㗎，可以揾中醫師幫手，由內到外咁樣去調理，清熱、祛濕、養血，咁樣先至係治療嘅根本。如果想得到更多嘅資訊，記得 follow 我哋啦。